仲喺度為間細房頭痛，睇翻呢度啦。呢個咧用櫃隔出嚟嘅細房，直情就係空間嘅魔法啊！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首先咧就係呢個水波紋嘅玻璃拖門啦，嗱一推就得，慳翻成個開門位，間房即刻大咗一截，陽光透入嚟，朦朦朧朧咁夠晒陽光嘛，又唔會俾人睇晒入去，引致冇得輸，瞓覺都安心啲啊！噔噔喺門隔離呢一度咧，仲多咗套木條子嘅護牆板啊，唔單止睇落靚仔好多，而且咧下邊呢啲係掛鈎嚟㗎，咁隨手咧掛晒啲衫啊，擺個袋啊，出門順手一掛就唔使亂抌啦。行到入邊咧，內部結構估你唔到啊！首先咧喺下邊呢度係可以瞓人嘅，噔噔，跟住咧再嚟到呢一邊啦，上邊亦都可以瞓人，哇，正到！上床樓梯咧同下格床咧係隔開嘅，咁樣就唔會影響對方嘅休息啦，夠晒聰明啊！睇翻呢一度啦，我哋仲有書台咧可以俾你做作業睇書，儲物件櫃咧好裝得啊，尋日通通收晒佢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出邊仲有一個儲物間櫃，再多嘅嘢都可以擺得落嘅，真係一舉多得啊！空間用到盡噃。仲有啊，我哋喺上邊咧留咗一個彈子嘅上掩門玻璃窗，一撳就打開，通風即刻搞掂，間房咧唔會谷促，空氣流通晒就會舒服啲啊！咁正嘅設計，你心喐未啊？快啲嚟搵我哋啦！下一期為你介紹主臥設計，歡迎關注我哋嘅頻道啦噃，多多點讚收藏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！